2026年2月5日家庭與教育 EP4，依家好多小朋友活得比返工仲要慘，朝早返學，放學補課，趕課外活動，返屋企仲要埋頭溫書做功課，父母仲會嚴格規定只可以玩15分鐘，玩完就要瞓覺，日日如是，年年一樣。以為放假可以鬆一鬆，父母早就安排好無窮無盡嘅補課同課外活動等緊佢哋。小朋友自己嘅時間呢？佢真心中意嘅興趣呢？同朋友相處嘅時光呢？甚至連父母同佢好好相處嘅時間都被呢種緊密嘅安排抹殺晒。我唔係話學業唔重要，但依家嘅家長真係將學業睇得太重，重到令小朋友壓力山大。身為父母，你有冇真正關心過小朋友心入面想要啲咩？佢每日開唔開心，快唔快樂？難道為人父母最想見到嘅唔係小朋友開開心心、健健康康成長嗎？小朋友從來唔係你哋嘅工具，千祈唔好將自己未完成嘅夢想同過高嘅期望強加喺佢哋身上。你要求小朋友做到嘅事，自己首先要用同一套標準要求自己。見到人哋個仔考100分讀名校，將來俾好多家用，就想自己子女亦都如此。與其將呢啲標準套喺小朋友身上，不如先套喺自己身上。人哋小明個老豆係上市公司老闆，你又做到幾多呢？話小朋友之前，先諗諗自己其實係咪都一樣，冇做到自己定下嘅要求。我真心覺得做父母應該要考牌，隨隨便便生個小朋友出嚟，影響嘅可能係佢嘅一生。你灌輸俾佢嘅信念、人生觀、價值觀，佢待人處事嘅態度，全部都係喺父母身上學返嚟。如果家庭環境唔健康，對小朋友同社會都會有長遠嘅不良影響。極端情況下，小朋友甚至會走上自殺嘅路，或者做出危害社會嘅行為。更何況有好多家長生小朋友本就係為生而生，要唔係人有我有嘅盲目跟風，要唔係執住於完整家庭嘅虛名，再唔就係一句我中意小朋友就隨便做決定。但呢啲講法根本係極不負責任，你自己都未顧好自己嘅生活，人生一團糟，又有咩能力去教育一個新生命？唔好因為一時嘅念頭就辜負咗另一個人的一生，甚至摧毀佢嘅人生。更千祈唔好為咗養兒防老先至生子女，佢哋從來唔係你嘅揾錢工具。千祈唔好因為自己冇規劃好晚年，老咗之後就變成子女嘅沉重負擔。我絕對唔係話子女唔應該孝順，唔應該感恩父母。父母嘅養育之恩本就值得記掛，值得回報。但好多家長就係借住孝順呢個名義為所欲為，將自己嘅老年生活、經濟壓力、所有依靠，通通強加喺子女身上，要佢哋為自己嘅未規劃埋單。父母本應有自己嘅規劃，好好安排自己嘅老年人生，唔好將呢個責任交晒俾子女。佢哋長大之後都有佢哋自己嘅家庭同人生要過，冇義務承擔你未好好規劃嘅晚年。你千祈唔好覺得佢係你嘅孩子就屬於你。小朋友從來唔屬於任何人，你只不過係賦予咗佢生命，充其量只係佢人生路上嘅引路人。佢屬於佢自己，屬於佢自己嘅生命，屬於佢自己要走嘅人生。其實教育嘅核心從來都唔係成績，而係教小朋友點樣待人處事，面對同解決困難，仲要灌輸正面嘅價值觀同信念，盡量俾多啲空間佢哋去親身體驗。等佢哋從體驗中自我學習、自我成長。做人最重要嘅，永遠係性格品行同埋待人接物嘅態度。唔好用你嘅對錯去評論小朋友，咁樣只會局限佢嘅思想同選擇。你要做嘅係話俾佢知每個選擇背後嘅後果，然後等佢自己揀，最後由佢自己承擔選擇帶嚟嘅責任。至於學業成績根本就係其次。講個極端例子，一個大學教授如果係心理變態嘅連環殺人犯，咁樣嘅人就算學識再高，對社會又有咩好處呢？所以話教育嘅重點從來都唔係學業分數，而係做人嘅態度、品行同埋健康嘅心態。